如果 room correction 咧，咁其實就用電子嘅方法去做一個房間處理。咁有辣有唔辣啦，因為房間處理都你講個級數高唔高㗎？咁普通嘅級數咧就相對好似係 AVM 裏邊嗰種啦，譬如 Altus 啊，或者依家新嘅定位式啦，我哋叫定位式啦，多聲道嘅處理啦，咁樣呢啲為之房間處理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兩聲道嘅時候，其實就比較少品牌係做兩聲道裏邊嘅房間處理嘅，亦都比較難揾嘅。咁據我所知，依家咧都好似仲係一兩個牌子係做緊有房間處理呢樣嘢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喺 professional audio 裏邊咧，房間處理好多時都係擴音機公司咧，譬如 Crown 啊，或者係 JBL 出嗰啲 PA 嘅後級咧，佢會帶有一啲房間處理嘅 software 俾你去做個測量嘅。咁喺個用途度係方便嘅。咁但係呢啲都係處理大型啲嘅房間咯。咁如果喺家用裏邊咧，就好少比較少兩聲道嘅房間處理㗎啦，已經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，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